OK。喂，你過嚟教下我腳架啦，屌！唔撚識教啊，個角度好怪啊，我覺得。正常0.8會好啲嘅，0.8會服啲，0.6會太遠嚇，0.8係最好。但定係放邊個位啊？對住呢邊咯，係嘛？就要個人喐。我冇可能無時無刻喐嘅喎。你睇陣先，你喐住先，等我抹啲嘢先。咁矮？方便喐啊！轉唔到啊！係啊，好棘啊！如果咁矮，佢斜斜地咁嘛，睇啲嘢。高少少，高少少，高少少。喂呀！有啲風好似吹到好驚啊！教住先，2分鐘你知道好難操作，揈下揈下好難。呢個位啱啊！好波！嗱，影到啦！我操作到。有啊！有。使唔使慶祝動作啊？未有。你未有慶祝動作？我幫佢。我屌！我屌好棘啊！突哥，哇！見到啦。
勁撚難操作。靚，獅子。落嚟啊！1-0，人哋啊，我哋我哋一黐人入，一個反擊自己突咗入去。嚟啊！下半場睇少啲。靚，腰埋。好，可以入嚟。你篤高踢正選。唔知。小個對啱啱呢隻腳，點解直接踢小個？唔係。屌冇影到啊！依家屌你，我以為你教緊，冇影到啱嗰下，前啱嗰下俾人懟咗一下，好撚痛啊！追撚咗大下，喂點啊？佢俾人追撚一下，好似唔使打底。唔使拉低住。要啊！佢嗰下屌你，條友食人啦喺度。濕啦，濕啦。佢哋踢完杯賽，12碼全部炒飛機。輸咗我哋。輸咗。佢場場睇我哋踢嘅都係。係咯。點解咁中意我哋嘅？上兩場我哋贏佢都喺度啊。知啊。好食。吸唔住。推過。靚。要。你要喐啊！你唔喐佢唔會俾波你啊！係啊，下我哋一名，但係喺我哋下一名。好波。估唔到有起身啊！一嚟到就一飛。靚開！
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唔好急，唔好急，望咗先，望咗先阿聲。靚，睇位。跑得快喎！快啊快！佢追得上㗎，對面嗰班全部都快啊，全部快係。好似喺入邊。靚。好波啊！好波啊！快上馬啲啊！睇唔到，睇到。繼續繼續。難玩嗰條。好搖啊！哎屌！對面好快，對面好快真係。對面嗰條有咁大個波仔。咪佢哋拍唔住佢哋。佢哋拍唔住啫，佢哋如果拍得住，其實佢哋有實力呢隊。好波！黐人，睇過啊！鬼到鬼到！行得行得。佢調整唔到啊！佢個波。唔係要射，但係佢調整唔到啊！太急啦。係要入過呢下。好撚難操作，你攝住咧，你有冇試下做 camman 啊？攝住做唔到啊！真係好攝住啊，因為佢腳架。睇下你換前鋒我哋。你換前鋒。換前鋒。阿圖換中場定球？我換中場。唔好俾佢哋中場落咁易攞波就得㗎。唔係啊，一定要度一隻，一定要度下一隻，因為佢哋中場打得好多。佢攞波唔成兩次人好中意攞波，然之後向斜角跑。我想打直走，喂！你睇下次人呢啲，你睇下次人呢啲，第一下如果佢攞咗，全部都咁大角度咧。就我哋平時講開嗰啲啊，啱冇錯。佢如果第二下掂佢，根本掂唔到。係冇計，因為阿輝，唔好鬧啊！唔好鬧啊！唔好鬧啊！頂埋！好波1號，靚氣啊！靚氣啊！好波！翻返嚟先，翻返嚟先。靚色，轉。哎呀，可惜。呢隻係咩位啊？中。我點解會飛過嚟？OK 啊，可以，守個球。hold 住。阿 moon 幫你。
係可以加盟。禿哥踢得幾好，哦，禿哥可以加盟咯。但係佢有陣時啲波咧清得好怪，啊！有陣時清得好怪，但係佢踢得幾好。佢該貼嘅都貼到啱嗰啲波，我會稱佢為。但係佢斬唔到前咯，你斬唔起前。但佢嘅思維係啱嘅。啱，但係知啊！佢有陣時斬唔起前咯，所以佢做緊嗰對咩嚟？Samba。係啊，黃撚膠。係啊。佢係嘔心版嘅陳可怡。唔使先。幾多分鐘？16、15、16啦而家。19嘅時候。你哋唔識㗎。我一下特歐啦。清啊清靚，冇人靚啊！好，遲咗，唔緊要，防翻，靚。靚啊！搶埋，即係佢翻去邊先？睇搞。可以搶翻中場。清咗！多場！啱啱 good pass 嚟啊！好波啊！就嚟開換啦。好波啊！我停啱啊！啱！good 㗎！我仲捧住呢個位 ，set 人唔好啦，打唔到嘛？喂！咩回事啊？跟住個波咁樣。傻。好嘅。繼續啊！屌啦！揾到佢。好彩小金嗰陣跌咗落。仆街係咁，咩啊？我係咁打，搞到。幾耐啊？到而家？20。
專心，交，去埋。繼續阿圖自己去。好波，誒，左邊推。邊有啊？射得屎隻狗啊！好波嚟啊！繼續。右邊。好嘅，好波嚟㗎。唔緊要，追翻。OK。快啲推。睇到。好波。接力，識人升，接力。拎隻好馬嚟。仆街咁，喂，OK，唔緊要，冇事。咁大嘅陣先。繼續。人場。咩啊22啊，少3分鐘。屌幾下踢唔撚做乜波？啱有一球失飛柴啦。26啊，睇住啊，嗰邊。26。喂，繼續。唔該，球證。好波 OK 啊！不過佢哋點撚樣拍到咁撚定，好撚勁。散㗎啦！幫佢啦！好波。護士嘅第一隊，追埋啦，係啦，好波，護士嘅，好波，繼續，啊，冇啊，追埋，唔緊要，追埋佢，你嗰陣好快啊！好波，去晒，護士嘅，喂，唔緊要，好波，OK。唔該。你上次掂唔到，今次掂到個波好叻㗎。衰啊！